如果让您用3个词形容您的种牙手术，您觉得怎么样？快靚正。我叫黃添巧，香港嚟嘅，中意去游水咯，唱下歌啊，一年都會去1-2次旅行啊咁咯。她是我们今天的主人公黄天巧女士。黄女士热爱生活，但時常會因為牙齒的問題困擾。其他牙齒都唔好嘅，都有啲牙痛嘅，有啲少少崩啦，有啲係啦。咁之前又有啲牙係透咗落去啦。其實隻牙甩咗好耐㗎啦，一路都冇理佢，冇一隻牙齒食嘢冇咁方便啦。咬嘢嗰陣時，咬唔到啲硬啲嘅嘢食嘅，係啦。咁好似冇力嘅時食菜咧，啲菜菌咧都咬得唔好啊。變咗好似對個胃唔好啊，啲嘢未照碎啊，個吞啊，係啦，即係自己心目中都覺得梗係啲牙齒完整好啲啦。黃女士在選擇植牙前也考慮過其他方法，但始終不盡人意。我都有啲朋友有傷過一啲牙嘛，活動嗰啲嘛，就係唔好嘅，好麻煩嘅，亦都係冇力嘅咬嘢。在反覆的考慮之下，黃女士最終選擇德貝美口腔，成功種植了1顆美國好勝種植牙。有啊，有嘅，係啦，咁有同我咩量血壓啦，跟住有量血糖啦，入到嚟個觀感好好咯，同埋你哋個服務好好咯。坐到嗰張凳嘅時候，即係有少少緊張嘅。但係當醫生同我講解啊，跟住同我消毒之後咧，咁佢都話俾我聽啊，好快唔使等張，咁我都開始慢慢都冇緊張啦，即係所有嘢都做得好貼切嘅，係啦，即係好安心啊，令到我係啦，即係放心咁樣啦。有㗎，感謝賴院長同埋佢哋啲助理咯，係啦，佢哋好好啊，好詳細咁同我哋講解。令我哋安心咁樣咯。我以前喺香港整過咧，即係一個診所，細間房，係啊，得一個服務員同埋一個牙醫咁樣咯。咁變咗所有嘢都喺嗰間房做，佢嗰啲消毒設備啊、空氣嗰啲，即係冇咁完善啊，係啦。咁同埋我上次整咗好耐啊，我整咗50分鐘啊。差唔多1小時啊，搞到我好辛苦啊！嗰一刻真係，係啊，咁呢度咧就好快啊，我係不知不覺佢話做完啦咁樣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啊，咁快，所以平靚正真係。而且也種得特別好，好多都是專門來找牙。我又覺得種咗牙一定係比整一個嗰啲叫做脫得甩嗰啲，比嗰啲好好多咯。係啦，咁因為嗰啲喐得動嗰啲咧係冇乜用途，就係即係表面望落去好靚，但係食嘢都唔得啊嘛。咁種咗就好穩固啲、長久啲啊嘛，同埋都唔使擔心，都唔痛又咁快。感謝佢哋咯，好多謝佢哋咯，多謝佢哋嘅服務啦，感謝賴院長咯，祝德貝美越嚟越好啦。